整體配合產生出嚟一個整體嘅勢。所以掤要撐，所以我哋太極拳咧要產生一個彈性。要有彈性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有咩咧？掤同理啦，呢兩者係不可分割嘅。咁落嘅都係一個掤勢。咁我咪一定要由下向上咧？唔一定嘅。或者我捧咁樣一個掤勢。所以好多時候我哋打攬住尾咁我哋都話呢個係掤啦。嗱，呢個係理啦。咁呢個白鶴兩支。古書咧係寫掤理擠按，咁究竟我哋應該係講掤略擠按定掤理擠按比較好咧？我哋要理解理同埋略字之間兩者嘅分別，咁同埋就係喺嗰個應用上，八勁裏邊咧係乜嘢意思啦？八勁有八要嘅喎，理咧就要輕喎，如履薄冰。如果用略咧，你落呢個懶扎衣，我只不過牽引你隻手落嚟啫。師傅不如今日咧，我哋講下太極拳要用勁啦。太極拳咧成日俾人好神秘嘅印象，有四兩撥千斤啊，有好多唔同嘅勁，掤理擠按等等。咁究竟太極拳點樣用勁嘅咧？係。咁頭先你講咗啦，太極拳咁掤理擠按。咁掤理擠按咧，我哋叫做四正勁。咁太極拳有八勁，掤理擠按、採挒爪靠。咁有四正，跟住咧就有四餘啦。李師傅啱啱聽你講掤理擠按，時咧我哋會見到係掤略擠按。咁古書咧係寫掤理擠按，咁究竟我哋應該係講掤略擠按定掤理擠按比較好咧？咁就掤理擠按咧，個理字首先我哋要理解理同埋略字之間兩者嘅分別。咁同埋就係喺嗰個應用上，我哋八勁裏邊咧係乜嘢意思啦？好啦，咁如果我哋係用略字嘅，略者即係我略高個三袖啦，咁略落嚟，略上去，咁略咧同時有帶握住佢嘅意味嘅喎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我哋用略咧，就係同我哋後邊嘅四餘採挒爪靠個採幾乎差唔多嘅意思咯喎，即係只不過係一個就係講採即係立住佢。我哋八要裏邊，八勁有八要嘅喎，八要裏邊。咁我哋話採要實，要點啊？要加力嘅。理咧就要輕喎，輕我哋話何謂理啦？如履薄冰，個履行個理。正如太極拳論所講，人剛我柔為之走，走要點啊？要輕。所以我哋話喺八要裏邊咧，八勁嘅八要就係理要輕，就同如履薄冰個理咧就係同義啦。咁所以我哋通常寫咧就會加翻個剔手邊。四正裏邊一開始掤理，咁何謂掤咧？掤係咪一定係隻手咁為之掤咧？咁要睇下你對掤字嘅理解咯。其實掤就唔係淨係講隻手嘅，掤咧就係同我哋嘅身體發出嚟一個勁撐出去有關嘅。第一個掤勢，掤要撐開。咁好啦，咁如果我哋打譬如陳家掤嘅，即係我手打出去呢一個咧，隻手撳出去就呢一個掤勢啦。我掤出去嘅時候，你嘅手你用力抗衡我嘅時候，咁我中間翻嚟呢個，我牽引你落嚟，我唔同你頂啦，捨己從人。咁呢個就係輕打出去，我掤我打，然後我帶你嘅手打我，咁我呢個係咪理啊？咁我一理開，咁呢隻手係咪又係打出去啊？係咪一收一放一個掤勢啦？係咪好似彈弓咁樣啊？李師傅啊，咁如果唔用掤理，係用掤略，個效果係會唔會好唔同嘅咧？如果用略咧，即係大約握住佢，同埋沿住佢嘅手行嘅意思咯。你其實講走手，唔一定要握住你嘅手，亦都唔一定要沿住你嘅手行噶嘛。首先，因為你握住人隻手咧，好容易俾人牽引到嘅。最驚係咩咧？最驚係拎起放唔低啫。咁所以通常學功夫咧，第一樣嘢係唔會教你咧，應用上好強調一定要你握住佢咁樣嘅。所以略就有一個握住嘅方式咁而理咧就唔一定啦。你嘅力大，我咪跟你走啊。剛走我呢隻手係打翻出去嘅喎，係咪？咁如果我係掤略，咁我即係要略你落嚟咯喎。掤略啦，咁我咪略你落嚟啊。咁其實我而家坐住你嘅喎，
係咪？咁咪四餘咯。但係先有四正啊嘛。咁所以你要先點樣能夠捉到佢咧？其實你要知佢嘅動向，理解你嘅對手。你點樣可以能夠搭下順風車先？我有冇握住你嘅手啊？冇啊，跟住你就繼續做啊。好多冇咯，繼續啊。係嘛？即係其實我有冇握住你嘅手啊？嗱，繼續啊。嗱，我手由頭到尾亦都唔需要握住你隻手啊！但係我而家咧就係攞嗱睇住你嗱落呢個冷扎衣，我只不過牽引你隻手落嚟啫。你睇下我而家咪做緊冷扎衣啊！嗱，我冇捉住你，咁呢個就係棚你咯。我走動同埋牽引你落嚟，繼續嗱都冇握住你隻手㗎，嗱都冇捉住你㗎，嗱白學兩次。但係如果我係捉住你就唔同㗎咯喎，捉住你即係話我而家要攞捉，嗱呢度咪捉住你咯，搬難爭，係咪呢度啊？我揦住你，好大力，但係你又大力過我，一叫起我，成個咁樣抽起我，係嘛？咁我哋唔會咁啊，個步唔沉，就咁咯。咁但係如果我一揦，哦你力大嘅，咁我識得放咯，所以識得放。我揦你嘅，你以為我好實咩？但係其實我又好輕嘅啫喎，我可以隨時點啊？拎得起，放得低，跟住繼續嗱。咁師傅啊，而家咧就清楚好多啦。師傅啊，咁啊可唔可以解釋下咩叫四正，咩叫四餘？咁啊，我哋成日講咧太極拳裏邊就講13勢。咁13勢同埋咩八法五門，係咪就係而家我哋學？咁啊，即係成日都聽人講嘅嗰句左顧右盼咧？就要講翻啦，到底係顧啲乜嘢，盼啲咩啦？係。